天華哥，我仲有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之前我喺呢度買嗰個銀耳啊，哦，即係買咗份咧好靚啊，我即係有機嗰隻咧，平時食開噶，因為我阿媽咧佢去廁所唔係咁咩咧，食咗就好舒服就係喎，依家就話，我想問你依家係咩價咧？嗰個銀杯餸啊，阿妹今日有冇杯餸啊？個銀耳我真係唔知。我問問佢先啊，我依家即刻微信問問佢先。係啊，我要問一問先，因為我今朝早我個銀耳啊，大家有冇買過我呢個銀耳嘅？直播嘅朋友有冇買過天華呢個銀耳嘅？有冇買過？買過打個一字嚇，因為呢個咧就佢有銀耳，但係咧佢唔知今日有冇杯餸嚇，我都唔知有冇杯餸，我要叫阿妹幫我問一問先得。啊，有冇人買過我呢個銀耳嘅？有冇買過啊？我有買過啊，天華哥，佢呢個咧有個嗰個燜燒杯咧，即係放入去焗，即係攞出門食好方便，當早餐咁。有啊，我自己今朝都係噶。我自己都今朝早我早餐我都未食啊，因為阿師傅唔開播，臨時通知我嘅嚇，臨時通知我嘅。佢覆我啦，佢話仲有30個杯，有30隻杯係咪？細就唔好啦。咁樣好唔好？各位嗱咁樣啦，如果即係你哋，我想問問直播嘅朋友，你哋因為得30隻杯啊，因為天華我早餐都未食，我唔怕講嚇。我本嚟早上食咗啊。係啊，我自己都想嘅嚇，我自己都乜嘢㗎嗱，見到未？我自己都攞嚟做早餐，我唔怕講，我放喺台面我都未得閒食，因為我唔知道原來今日要我自己嘅問題啊，個時間嘅上我就遲咗開播添，好靚嘅隻杯。咁如果有30份咁樣啦，嗱咁樣嚇，因為咧送今日咧就得30份，咁個價錢有冇變啊妹？冇，同埋之前一樣都係俾翻個活動價你，佢話清埋呢幾個杯後邊就唔會再有呢個活動價。咁樣啦，要嘅朋友你報下名好唔好？你咁樣啦。要嘅朋友，你哋報名，你打個要嘅朋友打個要字咧，我睇睇你哋報名啊，因為有杯餸。今日咧，因為隻杯咧隻杯好鬼死靚啊！我先講一聲，呢隻燜燒杯嘅，要嘅朋友打個要字好唔好？啊，要嘅朋友打個要字，我睇個統計一下，佢係咪每日係幫我睇睇係咪89蚊9係5罐係咪？係，佢係按翻上一次，因為送埋呢3隻，送埋隻罐，送埋隻燜燒杯，隻燜燒杯都值幾十蚊噶啦。要嘅朋友打個要字，咁我就統計下，咁我哋幫我上一上啦，幫我上一上嗰個燜燒杯，上埋嗰個送埋燜燒杯話，同大家講一聲，呢個燜燒杯嚇各位89蚊9到手係5罐嚇，我有冇記錯妹？係咪5罐啊？5罐嘅。燜燒杯仲有伴侶。嗱，呢啲係平民嘅燕窩，平時咧我哋個面面色色啊，或者我哋平時瞓得唔好啊，消化唔係咁理想嘅，食滯咗嘅，或者我哋想自己平時攞嚟做早餐、下午茶、宵夜嘅朋友，因為我係趁今日人少少地上一上嘅，因為我冇咁多，因為剩低得30隻杯俾我哋嘅，89蚊9到手咧就係到手嚇。呢一個產品到手係有5罐啊，好靚嚇！呢一個係有機嘅銀耳，各位有機嘅銀耳。然後今日咧到手送一隻杯俾大家，呢隻燜燒杯啊新嘅嚇，呢隻我未用過嘅。嗱，呢個係樣品，我自己用緊，我自己食緊咧。呢個燜燒杯平時價值都要賣幾廿蚊，得幾廿蚊都要幾十蚊。啊，而家剩翻25份，剩翻25份，嗰啲銀耳好好食，你送俾人又好，乜嘢都好嚇。好似我哋啲老人家成日唔出啊，2、3日都唔出噶。你食銀耳係可以潤滑你嘅腸腸道道，即係等你得會更加順暢啲嘅。係啦，我哋叫平民燕窩嚇，我哋日常嘅嗰個銀耳係有機嘅銀耳，一陣同大家講聲，銀耳好容易吸收，對我哋嘅腸腸胃胃非常之好。老人家又啱，你要拍翻去，你有嘅你拍多份俾阿媽都，俾阿爸阿媽都抵啦。個燜燒杯都值幾十蚊嘅，係。我拍咗2份，係咪有2個杯啊？一份一隻杯，而家剩翻，哇！剩翻咁快嘅搶得，剩翻23份，剩翻20。嗱，呢個係新嘅嚇，收到貨嘅隻杯就係咁樣嘅。呢個我未開過嘅堅嘢嚟㗎，係304嘅，係啊。剩翻22份，剩翻21份嚇，你可以送俾阿爸阿媽啲小朋友翻學啊，用得上嘅。因為冇杯咧，我就覺得唔抵嘅。有杯嘅話，隻杯啊，我唔知你平時啊買一隻1斤嘅一個成斤嘅燜燒杯304嘅幾錢，使唔使幾十蚊啊？都要要啊！依家一杯真係好厚身啊！我哋上次嚟咪睇過你呢個杯，你呢個杯又厚，跟住又重，質量好好嘅，你呢個杯又得。係啦，你冇講話呢啲保溫嘅燜燒杯啦，就算普通嗰啲咁嘅膠杯都要10幾蚊一個啊！非常之靚嚇，各位就係得而家剩翻20份，剩翻19份，剩翻18份啊！因為呢隻杯啊。
各位呢隻杯都價值我都唔知啦，我就據我去商場睇到要40-50蚊嘅，89.9到手有機銀耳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啲有機銀耳倒出嚟好鬼死多嘅。係啊，我哋食銀耳咧就係入邊有銀耳汁劑啊，泡發都好多噶。好多啦，倒出嚟好多嘅吓，我攞嗰個咩俾我睇睇，我就加出倒出嚟係非常之乜嘢嘅。攞個紅酒嗰個隻俾我啊，大嗰隻等我倒出嚟先得。我唔使啦，我直接呢隻啦。因為我哋入邊嘅銀耳多糖咧，係可以對於我哋嘅肝仔啊、我哋嘅腎仔啊係非常之好啊！即係比如你熟之後啊，你恢復都係恢復得非常之好。仲有我哋入邊個副食纖維啊，即係你嘅腸道係促進佢蠕動啊，等你屙得會順暢啲嘅。隻杯梗可以沖茶啦！我話俾你聽，真係抵嘅，人少少地下，而家剩翻17隻杯，剩翻16份，你買翻去你有嘅，你買多幾份啦！呢啲咁樣嘅嘢。係。阿哥啊！我係一齊拍咗2單咧，係咪2個杯啊？定係要分開拍定係點樣啊？一份就你放心，你買2份2隻杯啦。我呢度咧，我求其倒出嚟啊，其實就係倒唔晒嘅吓，倒唔晒嘅，俾大家望一望，好靚嘅有機嘅銀耳呢啲杯，你哋去邊度揾？總之就係咁簡單吓，你哋去拍一拍好唔好？因為庫存唔多，因為個杯送晒就冇啦。但係我係啊，就得30隻杯啫，拍晒後邊佢啲杯都要等唔會再送杯噶啦，同埋呢個價錢後邊都唔會再有噶啦。老公經常食煙嘅，平時我哋嘅腸胃唔係咁乜嘢嘅，你潤一潤，呢啲叫平民燕窩啊，真係抵，89蚊有排食，仲要送埋呢啲紅棗嘅伴侶啊，送多包俾大家嘅，有啲嗰啲杞子同埋咩嗰個杞子同埋嗰個乜嘢，同埋紅棗啊，嗰包伴侶送埋俾你。送埋俾佢抬咗下，阿表妹係啊，所以89.9到手5罐，再加隻燜燒杯，再送埋呢隻嘢，我唔問你係咪啊？係啦，你哋去拍一拍下，剩翻14份，剩翻13份啊，剩翻13份喺我哋嘅1號鏈接，喺1號鏈接吓，1號鏈接，因為人少少啲嘢方便拍，你哋自己計數啦。嗱，好簡單，你自己攞嚟沖。你平時早餐、下午茶，特別你又唔想話肥肥膩膩嘅，有銀耳係有機嘅，有嘢送啊！小丸子送隻杯啊，送隻杯啊！佢咁樣嘅呢個你可以試嘅。嗱，各位你唔使擔心，仲有啊，我哋有信心啊！你拍翻去，你啱嘅，你試試先；你唔啱嘅，你試完你覺得唔啱，你退翻俾我。喂，隻燜燒杯退翻俾我喎。燜燒佢係甜嘅。唔係，佢係微甜，佢因為佢唔添加嗰個糖落去嘅，其實佢係天然嘅呢樣嘢嘅，所以我會覺得係 OK 嘅呢隻嘢嚇。最緊鍵我都話真係抵，你就算有嘅，你可以拍一拍下，有埋禮品袋俾大家，有埋禮品袋嗱，我打出嚟將個數據，等我食啖先得唔得？好正啊，好熱啊，我今日都冇諗住呢樣嘢嘅，我今日早餐就係呢個嘅，好好食啊，好滑。最關鍵係有機嘅，我同你講個秘密啊！我師傅好嘴好刁嘅，佢食一定係食有機嘅，包括麥片啊，包括呢啲嘢，真係唔係開玩笑。有機係咩意思呢？有機就唔落肥料啊，唔落肥料，剩翻12份吓，剩。